Hello，又係我 Winky 啊！今次呢個 video 啦，就會同大家分享我4月份做過嘅嘢。點解係4月份呢？就係我嘅生日月份啦！大家想知我做過啲咩？快啲去睇啦！今個禮拜先咪嬲嬲，點解呢？因為今個禮拜好平，我嘅車係最高1.9。哇！去邊啊 Oh my god！呢埲牆好型啊，好似佢識變色咁。係啊。你係綠色咯，幾似拍恐怖片。真冇咗個頭啦！其實嗰個公仔好 creepy 咯，冇咗個頭先好。好大塊面。我哋穿出去呢個揾香城啊！我哋終於都見識到香城嘅風光，原來係有得食呢個燉冰，咩燉冰啊？冰燉蛋花。其實咧，我嗰日就去咗歷史博物館嘅玩具展覽啦，咁就展示咗好多唔同年代嘅玩具啊、動畫咁，我覺得都幾有趣嘅。嗰日咧，我唔知點解咧，真係特別 hyper 咯！你睇下我依家仲喺度扮個鴨仔啦，完全唔知發生咗咩事，可能真係太開心啦！到啦，排而家唔使排隊啦，頭先咧呢度係要排隊㗎，俾大家欣賞下今日對眼。係，我覺得今日呢副 con 幾靚啊！其實我今次係呢係第3次大 con， 第一次係 Halloween， 第2次係去日本，第3次就係今日啦。呢個係淺啡色，真係陽光底下隻眼應該幾淺。我都係啡色啦，其實差唔多，因為我深啲㗎嘛本身，你本身係淺啲。OK， 好啦，間影得哇，同呢啲冰嚟影真要上嚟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要去食嘢啦。我嘅朋友嘅食嘢嘛。但冇朱古力muffin。冇啊，好好食啦，係汁都溝。OK， 下次啦。嗰日夜晚咧，我哋仲揾咗間又平又好味嘅泰國餐廳添啊！食飯，好食啊！好啦，咁我都食啦。生日嗰日咧，我就約咗班中學同學一齊慶祝啦。我覺得畢咗業之後咧，仲可以約齊人，跟住一齊慶祝，坐喺度食飯，真係件好幸福嘅事。係啊，你好。我發現咧，我永遠咧錄呢啲咁嘅片咧，都係得人哋咯，我係唔會出嘅。我哋落班。係咪？聽咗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係正常嘅。我有隻生嘅今日。呢個係正常嘅方法。壞咗㗎啦。你哋食嚟咁嘅。得你哋3個未出鏡咋？嗨，多謝。係你大家偷睇緊人哋耶！食嘢啦，我哋讀緊食2碗湯，真係幾慘。好啦，生再見。我都唔中意食爆，算啦咁多你啦。食夠炒啦，食夠番茄。我唔食番茄㗎，唔使試我好笨。咁樣啦，我想食薯餅喎。你成嚿薯餅食咁樣，食薯餅。我都唔食薯餅喎。加飯啫。我唔食，我唔食番茄。4塊。咁切落去啦。好笑。你睇下咩禮物？唔得。
我要睇。哦，我要睇，我好型。冇聽你講啲啊！真係覺得好緊，好靚，我點整㗎？好靚啊！點整㗎咁靚嘅？真係好靚，好靚。我畫咗個 fail 咗嘅氣球，係 print，你變得好 low 咯喺你塊面前。你係咪 print 出嚟㗎？啲卡係 print 出嚟，係 print 出嚟㗎。啊，點解 print 出嚟會咁靚？真係咧，藝術技術低快啲睇禮物啦！好啱你嘅。做緊呢個，你係咪啱啱買㗎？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，好有心思。啱啱買，但係諗咗幾個禮拜。好啦，首先我有呢個係新出嘅，多謝。係成呢個係瘦肉，係啊，呢個係搽黑眼圈嘅。啊，呢個係專門整開個佢。遲啲會喺我啲袋度。好嘢，好有永恆啊！呢個係咪之前嗰個啊？呢個唔係㗎，呢個唔係 H 呢個係鼻翼位同額頭，呢個係黑眼圈。哦，呢個真係冇，仲有嗰啲冇嘅咧，嗰啲係 sample 嚟嘅。呢個一紮先。好，多謝多謝。耶！今日打食嚟嘅，多謝。快啲鋪上。重新嚟多次。你話技術問題，唔好意思。耶！頭先咧就去咗拎最後一份禮物啦，咁係咩嚟嘅呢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呢個生日 explosive box，咁今日而家咧就寄啦。就係咧一個爆炸盒嚟嘅，其實就係我男朋友整俾我噶啦，咁佢就喺美國寄過嚟，所以咧今日先收到。係咯，陣間再俾你睇下入邊係點咯。喺度咧，我都想特別多謝我男朋友啦，因為佢成日都俾驚喜我，多謝你啊！亦都多謝咁多位咧同我一齊分享生日嘅喜悅啊！下次嘅 video 再見啦，拜拜！